好啦，史無前例，我第一次講 Mirror 嘅成員，我要講嘅係 Anson Lo。首先澄清，我唔係鏡粉。嗱，事實可以證明㗎，因為點解呢？我早排咧就 post 咗一個羅局長嘅 post，就擺咗喺 Threads 嗰度。哇，點知道呢個 post 咧就俾一大班嘅鏡粉去圍攻啊，去插我啊，抹黑我啊，嚇到我咧即刻 delete 咗個 post， 同埋以後唔敢再去嗰度 post 任何嘢，費事我俾嗰班鏡粉圍攻，所以我一定唔係鏡粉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嘅一樣啫，就係 Anson Lo 最近嗰個訪問，卸咗妝個訪問，我真係讚，因為你見到咧呢個男仔好真誠。試問真係一個偶像要卸咗妝，除埋 Color Con 去真誠咁去面對公眾，講真，唔係人都做到。佢嗰個訪問裏邊，我聽到有幾點我真係好感動。第一就係佢話，哇，佢之前咧都希望迎合咧嗰啲 haters，去點樣去抨擊佢，去改變。但係佢覺得越迎合越唔開心。佢後尾就話佢豁出去啦，去做自己。佢話我都冇做過任何傷害人嘅事，我只係努力咁樣去為自己嘅事業去發奮啫嘛。咁有啲咩錯啊？佢為自己發聲，佢反而仲開心。仲有一樣嘢嘅就係佢講咗一句説話，我好認同就係你可以愛，但係唔可以傷害。佢就係話俾佢啲 fans 聽，你可以愛我哋，佢哋成班 Mirror 嘅成員，但係你哋可唔可以停止去傷害佢哋，搞到佢哋咁尷尬？呢一句説話，我亦都覺得係適合話俾所有人聽嘅，就係你可以去愛，但係真係唔可以去傷害。喺 Anson Lo 嘅訪問裏邊，我睇到係咩呢？真誠，同埋學咗呢一句好有用嘅説話，可以愛，但係真係唔好傷害。